呢個係廚房，廚房門咧，我哋做咗 PD 門。入嚟廚房嘅左邊咧，呢度係雪櫃啦，雪櫃頂咧就做咗一個高櫃，咁都可以增加咗好多嘅儲物空間啦。咁呢度咧就係、主要就係個煮食爐。咁下面呢度咧就做咗個櫃桶啦，又可以擺啲叉啊、或者筷子啊、匙羹啊咁樣嘅。下面咧做咗一個櫃。咁個廚房嘅右邊咧就係星盆啦。咁呢邊係洗衣機。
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個房咧係個小朋友房嚟嘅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見到咧就做咗一張3尺嘅床。咁前面呢度咧就係有一個闊尺嘅書台。咁呢個書台咧就呢部分係書台嚟嘅。咁呢部分咧闊尺位嗰度咧，佢以前係個飄窗台嚟嘅。咁我哋利用咗個飄窗台佔用埋呢個空間，咁咧就做咗呢個闊尺台。咁書台呢度咧，咁你就做咗有櫃筒啦。而闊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唔想浪費咗，所以咧我哋做咗上竅門嘅，咁就可以用埋呢個位置啦。隔離呢度咧，我哋都做咗有一個櫃筒啦，但係呢個櫃筒會比較深嘅。咁因為窗台嘅位置都夠深，所以咧就都會做翻個深櫃筒啦，可以擺多啲嘢。咁床尾嘅位置咧，咁我哋佢係連住呢張台嘅，咁我哋都做咗呢個上竅門，係啦，咁就浪費呢啲空間啦。呢張3尺床咧，咁佢個收納空間都比較多嘅。咁呢度又做咗有對面門啦，咁可以擺個喼落去都得嘅。咁呢個床嘅位置咧就做咗4個櫃筒。咁上面呢個櫃筒咧就可以擺內衣內褲啦，因為比較淺啲嘅。下面呢度咧可以擺啲疊嘅衫啦、褲啦，呢邊一樣啦，比較淺嘅內衣內褲啦，或者係啲領呔或者比較薄啲嘅衣物啦，下面就可以擺疊嘅衫。咁呢個床頭位嚟嘅，咁呢度可以擺啲裝飾品啦，或者係手機喺呢度充電啦。咁呢個床頭個位咧，咁呢度都做咗一塊板，係啦。咁呢個有燈帶咧，我哋嘅火牛咧就收咗喺入邊，咁睇唔到啦，咁會美觀啲。咁入邊仲有一格嘅喎，咁我哋可以打開之後咧，入邊仲有一格可以擺嘢，擺啲唔常用嘅嘢喎。咁唔好浪費咗呢啲空間啦。帶大家睇下個廁所，咁呢個廁所咧都唔算細嘅，有分到乾區同濕區嘅。咁天花咧做咗綠色大天花啦。咁呢邊咧就用一粒嘅鏡，咁裏邊一個空間要大啲。上面做咗燈帶，做咗燈帶嘅。咁下面呢度咧就有台上盤啦，同埋有一個洗手台。咁我哋呢個洗手台咧係做咗離地嘅，咁下面咧係藏咗燈帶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推開門之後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嘅咧就係我哋將嗰個熱水爐收咗喺入邊。咁同時入邊都可以擺嘢嘅。咁呢邊都係啦，呢邊有隔氣啦，同埋接水啦。咁都可以擺下嘢。咁呢邊咧就有意避開咗個座廁同埋門打開嘅距離啦。咁利用埋入邊呢個位置可以擺下廁紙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就呢一粒鏡咧，咁佢入邊咧係有一櫃嘅，咁都可以擺啲廁所用品啦。呢度又裝咗浴室寶啦。咁我哋睇下個濕區，濕區就係個企缸位啦。咁地下都係用咗比較深色嘅磚，牆身咧就用淺色嘅黃石磚啦。有
我哋一般咧做企缸咧，呢個位個闊度咧，我哋盡量留就會留大啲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一般咧盡量咧就唔想細於700mm咯。咁啊，呢度有個綁水線啦，跟住咧就用平嘅坐喺佢上面。咁啊，呢個廁所咧就簡簡單單，但係對一般家庭嚟